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講一講個漏水狀況，係啦。漏水狀況咧就係、可唔可以開咗燈先？講慢啲先。呢啲係去玩水定係漏水咧？應該係積咗水喺度咯。哦，OK，好。係啊，漏水狀況就係、我哋呢度流落去樓下咯。係。係啦，咁就樓下就中間嗰啲。樓下中間嘅。係。就呢個位同呢個位都會有漏。OK，好。係啊。好。咁但係呢度即係淨係即係除咗呢度，仲有冇邊個位置？因為我之前咧就換咗裏邊嗰度嘅。換咗個旗杆位置。換咗旗杆位置嘅，但係都係唔得，因為佢話係呢個位流，跟住就油咗啲防漏。係。咁就，但係都係唔得。都係到。頂多幾日，頂多一段短時間。係啊，都係40幾度咯，即係食環署話。係。溫達42定43度。係 OK 好。爭少少，咁但係揾唔到邊個位。得。除咗呢度，仲有冇邊度？冇。即係淨係睇到呢個位置係有問題，其他樓下就睇到就到啲即係樓下就睇到有樓下滴緊水定係未整之前有滴水嘅，咁整咗之後咧就冇滴水啦，都係大濕 OK 好得做咗食環署上次嚟幾時有？上個月咯。上個月係啦，係上個月尾咯。咁第一次嚟咧？第一次嚟都第一次可能。第一次嚟可能係成90度咁樣嘅，類似啦。跟住咧 OK 好。整咗個，跟住就整咗個旗杆40幾度咁樣。好 OK 好，好咁啊睇所以食環署第一次嚟係淨係度濕度啫，係嘛？淨係度濕度。有冇同你試色水啊？第二次上嚟？試色水應該有試過色水嘅。有試啊？係啊。係應該第二次試噶嘛？係啊，不過都一段時間，我又唔係好。你未知？係啊，唔係好清楚。OK 好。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如果唔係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